Hello，大家好啦，好耐冇見啦。今日咧就會拍大家期待已久嘅 slime 教學啦。今次咧就係一條香口膠嘅 slime 片。咁冇講咁多啦，而家即刻開始啦。材料有白膠漿、剃鬚膏、洗手液、硼砂水，工具就有膠同埋攪拌棍。咁首先呢，就要加入白膠漿啦，就係你想整幾大油就落幾多咁樣。之後呢，就係要落剃鬚膏啦，咁呢個落第一次，跟住就落第一次嘅洗手液。然之後呢，就要攪勻佢啦，就要攪到佢起泡咁樣嘅。之後呢，就落第二次嘅剃鬚膏啦，咁今次就可以落多少少，然之後都係攪勻佢啦。咁好似你平時整蛋糕法咁樣就得噶啦。因為呢，洗手液係代替咗甘油嘅，咁所以就可以落多啲洗手液啦。咁而家就落第二次洗手液同埋攪勻佢，令到佢起泡。落完洗手液就可以落粟粉啦，咁其實好隨心落就得噶啦，你中意落幾多就落幾多。最關鍵嘅時刻呢，就係要落硼砂水啦。咁我知硼砂水嘅濃度係比較稀嘅，所以可能我要落多幾次。如果你哋個硼砂水濃度係夠高嘅話，咁就落幾次就夠噶啦。如果搞到咁上下呢，其實都可以成嚿拎出嚟啦。但係你會見到其實佢係仲有少少黐手啦，所以咧你就可以落翻啲粟粉喺個面度，就好似平時糯米糍咁樣啦，就幫佢搽喺上面，跟住就可以撈埋佢哋。其實到咗呢個地步呢，你發現個slime已經一啲都唔黐手啦，你可以拎翻出嚟啦。咁咧佢就係非常之好篤啦，而且好泡、好綿質啦，同埋好好玩嘅。其實我個人就比較建議擺幾日燒咗泡先啦，因為個效果會更佳嘅。好啦，多謝你哋今日睇我呢段教學，希望你哋會成功啦。如果你成唔成功都可以下面喺 comment 嘅。如果你想我拍咩教學嘅話，你都可以喺 comment 度話俾我知啦，我都會逐一咁樣解答你哋嘅。希望你哋鍾意啦，拜拜。